嗱，各位，我哋今日咧喺廣州嘅蘿崗，今日亦都會有女嘉賓嘅，據聞佢係當地嘅地膽 Betty。Hello， 大家好，我係 Betty。今日咧會帶大家去一間喺蘿崗有70幾年歷史嘅一間老雲吞店。70幾年嘅雲吞，我真係未食過。即係睇個牌坊咧，就可能會係比較新少少嘅。係啦，但係一轉到嚟呢條咁嘅路嘅話咧，就可能會見翻以前嘅少少嘅味道，係咪？係啊，80、90年代嘅一啲建築佢仲會喺度。係係啊，我哋一陣去嗰條大街咧，其實以前喺蘿崗鎮嚟講都係屬於一個飲食嘅文化街。係啊，係啊，係啊。但係而家都好破舊下啦，過1、2年佢就會拆遷。即係重新再包裝啦。唔係重新，係冇㗎。冇咗啊？係會消失，係啊，因為城中村改造啊嘛。哦。呢間店就會拆遷，應該唔遷啦，應該會拆咗。拆咗。係。拆咗就冇㗎啦。如果你哋下次唔嚟嘅話，可能呢一次係第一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去食。蘿崗呢幾年嘅發展應該係好猛啊！我哋睇樓市就知啦。係啊，係啊，係啊！10幾20年前呢度嘅樓價4000蚊，而家已經最高去到6萬蚊啦。呢條路就知道係要都幾耐啦。仲喺度寫嗰啲咁嘅揮春喎，師傅你好啊！你喺度開檔開幾耐啊？我成30幾年啦，差唔多40年㗎啦。30幾年啊！哇！呢手字，哇，蒼勁有力。開70幾年嘅雲吞啊！咦，隔離啦，對面啦嚇，8號啦嚇，朝早餐都喺個雪館㗎啦。阿伯嗰度咧30幾年啊個檔口，好嘢，30幾年冇升租可能，但係對面呢度咧可能亦都係70幾年，可能都係咁樣 keep 住嘅。有啲人可能覺得，哇！喺嗰度啲黑曬咯，啲油煙就係咁嘅啦，各位。咁下邊睇到係好乾淨嘅，好乾淨嘅時候。呢張台幾多年啊？呢張台？有可能有40。呢張台都40年啦。大過我哋喎。係大過我好多啊！張台。啲口味係點樣樣？一開始係遺傳咗佢阿爺嗰啲手藝。哦。 70年嘅，佢阿爺喺度做70。呢啲傳統嘅手法。咁我哋仲係用緊以前最早30、40年前有嘅調味料，就仲係嗰啲嘢，嗰啲咁嘅材料有變就冇辦法嘅。但係你話後續嗰啲咁嘅工序啊嗰啲一樣，豬肉唔係自己養嘅，但係買翻嚟自己搞嘅，然後自己落味嘅，雲吞皮係自己打嘅。你而家出邊應該揾唔到咁薄嘅皮。 你基本上買唔到啦，所以我哋睇其實係食人工多過食材料。嚇，買呢間嘢。好差啊！你等得幾耐㗎啦？佢話年零2年啦，都冇。係啊，係啊。佢會唔會俾個安置你一個新嘅地方啊？冇。打翻嚟喺度食啊！喺度食，喺度食。哇，靚女啊，2個12蚊正雲吞啊！細細個就過嚟呢邊食，哇！咁即係喺呢邊附近好多人嘅回憶嚟嘅喎。係啊，70幾年。有冇話蘿崗人有冇話邊個未食過咧？蘿崗人基本食過。好嘢！我睇下嗰啲麵一定要過冷河，睇下佢煎過冷。阿師傅啊，你做咗幾耐啊喺度？都有10幾年咯。再攞一個。都幾香，都幾香。哇！幾錢碗啊嗰啲雲吞？好似真係幾大碗。好大碗喎，阿倫。我最中意佢湯熱嘅，佢湯超熱，哇正！小心啲喎。我首先佢好大碗先，佢自己嘅配方咧係有同出邊係唔一樣嘅。我覺得佢嘅呢個特點係咩咧？佢嘅鹼水味會輕輕重啲。呢一樣就係以前老雲吞嘅嗰種其中一個感覺。咁當然而家變咗好多啦，佢哋仲 keep 住嘅。可能有啲人唔係咁中意佢嘅鹼水味啦，即係可能鹼水味係有啲濃喎咁樣樣。但係無論如何，佢入得手工嘅呢一個雲吞嘅呢個序列嘅話咧，就已經係好事啦。咁肉都幾好嘅，幾香嘅。呢碗嘢10零蚊，我覺得好可以㗎啦。再加埋咁嘅環境。同埋佢呢個餡咧，肉餡嘅配方應該係聽阿姨講係幾10年都冇變過，都係街坊平時食開嘅味，有少少口味。係因為皮薄餡靚，
嗱個皮真係好薄，雖然佢係細粒嘅，但係個皮亦都係好薄，咁入口亦都係好滑身，可以講佢唔係一款好行嘅雲吞，有自己嘅特色喺度。有自己嘅特色。雖然佢嘅湯底並唔係話咩大地魚啊，可能冇咁突出嗰種嘅感覺。但係佢湯底咧唔會搶咗個雲吞嘅味道啊，唔會搶佢嘅鮮味。哇！呢碗15蚊我真係食唔晒。抵啦佢啊！我真係食唔晒。應該有30幾隻。我比較驚喜嘅係咩咧？尤其大牙咬到嘅少少嘅啲大粒少少嘅嗰啲咁嘅豬肉，粗糙感。係啦，啲顆粒感好冇錯。參差不齊嘅情況之下，你會有驚喜。尤其係當你咬到一粒豬肉肥豬肉，一咬到爆香嗰種嘅感覺咧，你係會有哇！原來啲豬肉係咁香嘅。佢嘅層次好豐富咯。多啲推薦啊！其實佢範圍影響嘅範圍好細啦。即係都係街坊係啊自己之間知道咯，冇咩宣傳，冇咩任何宣傳。有㗎啦，都係一代一代咁樣由阿嫲帶個仔帶個孫過嚟食。30年前已經食過，係我阿嫲帶我嚟。以前細細個咧，我阿嫲就會去羅江去賣菜啦，咁我會跟住佢去賣完菜咧就好開心咁拖住我過嚟呢度，係啊食雲吞。我感覺佢個味冇咩點變咯，係啊，其實都係可能呢個味就係大家街坊一直係即係已經係扎喺心裏邊嘅一種情懷啦，呢個味道。屬於羅江人民嘅味道啦。羅江人民嘅味道。都叫人民飯堂㗎啦，呢度都叫人民飯堂㗎啦。有冇諗住話到時候揾其他地方整啦？到時先算啦，羅江到處都拆，你去得邊度啊？你唯一去嗰啲商業街，去商業街就唔係咁樣做法嘅，呢個係好事實嘅，係咪啊？只不過係話環境唔一樣啫，但係你嘅做法，你周圍嘅人都唔一樣，呢啲阿叔4點鐘就會嚟食嘢，你會唔會啊？去咗商業街就唔會有呢一班街坊啊，唔會有啊！而家拆咗咁多，都已經好少咗好多本地人嚟㗎啦。因為依家咁樣嘅地方，應該羅江第日應該冇啦，你去邊度揾啫？有啲阿婆啊、阿公阿叔啊，咁佢瞓唔着㗎嘛，咁佢一早就嚟到首先就一兩燒酒，咁正，係啦，一碗雲吞麵，就係咁噶啦，就可以坐一朝噶啦。以前嘅生活就係咁簡單㗎咋，即係以前最繁華就係呢條街嘛。即係經過時間嘅變遷，一路到往後移，所以呢條街就變成咁啦，係咪先？係啫，每個時期嘅嘢唔一樣，所以叫繁華程度又唔一樣。到時呢度拆咗，咪啲阿公阿婆少咗個地方落咗。咁呢個肯定㗎啦，呢個必然㗎啦。城市發展，你要歷史遺留嘅嘢，點解要發展咧？呢個始終都係有一個得有一個失嘅嘢。對於我哋本地居民嚟講咧，我哋肯定就唔想變嘅。因為點講？如果你一變咗，生活節奏就加快咗，你啲子孫後代啲壓力大咗。按照我哋依家嘅生活節奏我哋可以維持好久。如果你城市發展嘅情況下，啲懷舊嘅嘢唔見咗你想揾翻以前嘅慢節奏，你係揾唔到㗎啦，你只能跟住社會咁快嘅速度一路咁往前走。咁有錢咪好咯，有錢唔一定好㗎，即係你話有錢咧，有時揾唔翻你以前嘅嘢。呢間店喺呢度咁耐啦，其實我哋已經習慣咗佢嘅存在。但係如果突然間冇咗、消失咗嘅話，雖然可能心裏邊會有少少不捨咯，但係畢竟呢個城市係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嘅趨勢，一個好嘅方向。咁呢個小時候嘅味道，只可以留喺心入邊。喺記憶裏邊咧，記憶會永恆少少嘅。咁當然亦都好多人再講話在大角度嚟講，城市發展係不可避免嘅。但係在小角度嚟講，你變咗嘅話咧，我哋嘅生活咧可能會要快咗，會改變咗，有啲唔習慣。無論點樣都好，喺未來嘅日子咧，都希望我哋嘅龍崗咧可以發展得越嚟越好啦。喺發展得越嚟越好嘅同時咧，相關嘅部門亦都可以盡量令我哋羅江嘅人民咧可以保留住呢一份舒服嘅狀態。
冇話已經諗定去邊度再發光發熱咁啊？冇落街，即係唯有喺嗰個板房嘅啫。板房係，即係路人板房嘅啫喎，係嘛？唔係阿師傅，今日我哋咁遠水過嚟，幫我哋寫幾隻字啦，好嘛？送幾隻字，即係可以表示你而家心目中嘅一種感想啊，又或者係啲附近老街坊嘅一種